我想講一講11題揾大細啦，叫做唔知點解喺5年班呢一次考試啦，同埋最後一次考試會係咁出嘅。而我最不明就係好鬼多人錯，咁幫我記住呢一個小技巧，其實呢，做落就難度不高嘅。逢親揾呢一嚿，我哋要做嘅嘢得2件事。第一件事就係畫箭嘴，呢個箭嘴嘅作用就係大同細，左邊嘅就一定係大啲，右邊嘅就一定係細啲噶啦。除非得一個情況底下破壞呢一件事嘅啫，就係0字。有個0喺度呢，唔該記住啦，必定係最細嘅。咁所以呢，緊記住呢2件事得噶啦。你有呢2個記憶呢，其實呢啲題目全部都送分俾你嘅。OK， 就這樣交俾你哋話埋俾我知呢題答案啦。好乖啊！你會 recap 翻我嘅嘢，提翻晒啲同學仔，非常之抵讚。繼續再嚟12啊！以下邊種垃圾嘅圖形嘅頂係最少，答案係 D 啊。啱，但係咧記住呢個唔係讀頂，呢個讀頂。我明佢有2個音，但係呢一個會讀頂，即係講泥膠嘅意思。OK， 我笑得咁衰。最大問題係我知你笑緊啲乜，嗰下你衰啊嘛。你哋唔好教壞我先得。